大家好，歡迎嚟到吳氏一族嘅頻道。我實在太耐冇 update 啦，依家想 update 翻大家最新嘅消息。我對孖仔出世啦，係啊，大家冇聽錯，係一對孖仔。所以我依家係一對孖女、一對孖仔嘅媽媽。而呢段影片我係想記錄翻點樣由香港北上到深圳月子中心坐月嘅過程。首先呢 BB 未出世之前呢，就要同醫院講需要一個加急出生證明。咁呢個證明呢，係醫院直接 send 俾政府嘅，我哋唔會收到任何文件。咁醫院會通知你幾時 update 啲資料，然後你就可以上網預約整出世紙啦。咁預約好時間呢，我哋就可以幫 BB 影證件相啦。咁我哋係唔需要出去影嘅，只要白色背景，咁我哋就喺張床上面啦。咁就確保 BB 要打開眼睛，咁同埋呢要露少少頸，因為佢必須要睇到成個下顎。當我哋影好相呢，係可以交俾影證件相嘅鋪頭，咁佢哋會幫我哋執相啦。與此同時呢，佢哋可以將張相 upload 上去嗰個回鄉證個 system， 然後佢會生成一個 barcode 嘅。咁如果佢有個barcode咧，就代表呢張相係一定合格，呢個好重要嘅。咁佢都代表做回港證嘅證件相合格。咁呢3個證件呢，其實就可以喺1日之內完成嘅。建議就朝頭早9點鐘就即刻去整啦。咁大概呢，就需要3至到5個鐘，因為要視乎當日多唔多人嘅情況咯，同埋佢係必須做咗回港證先可以去做回鄉證。咁呢度有啲更詳盡嘅資料啦，大家可以截圖慢慢去睇一睇。咁呢個時候呢，我哋就由醫院準備出發啦。深圳嘅月子中心係會安排7人車，同埋有個看護姨姨過嚟幫手。因為唔夠位坐，所以我2個女就冇跟我哋過嚟啦。我哋上車呢，要同司機講要經皇崗口岸過關，因為只有呢度呢，先可以利用回鄉證嗰張紙去辦理呢個叫回執。因為唔知等幾耐啦，所以我哋都會準備水奶喺個車度，隨時俾 BB 飲。咁好啦，我哋終於到埗啦。咁工作人員